讀啦。好，第一位嘅佳麗係2號嘅陳以德、19號施茉莉同埋3號陳靜茹。大家今晚表現都好好㗎喎。非常之好。企定咗之後呢，我哋睇睇個燈光就知道邊個係被摟㗎啦。好，到底我哋而家會有邊一位佳麗將會被淘汰呢？緊張嘅時刻，唔好意思，係19號嘅施茉莉。係啦換言之，恭喜2號嘅陳以德同埋3號嘅陳靜茹可以晉身8。多謝晒。紅燈落咗響阿 Jasmine 嗰度。好，跟住第二組下就係阿導演啊，王家衛、梁凱晴同埋18號嘅莫韻詩，有請3位。哇，3個都係我心目中嘅熱門。係咩？係啊。哎呀，真係慘啦，你好似可能全部都要中意喎被摟大師兄我哋睇睇紅色燈光落響邊一位佳麗身上。好，到底邊個會被淘汰呢？係18號嘅莫韻詩，哦唔好意思未能晉級啊嚇。換言之，恭喜13號嘅王家衛同埋15號嘅梁凱晴順利晉身8強。跟住係第三組，第三組咧3位佳麗分別咧就係8號嘅宋婉穎、14號嘅邵初同埋4號嘅關風興。我哋又睇睇呢一組紅燈落響邊位佳麗身上啦。嚟，好，到底邊位佳麗會被淘汰呢？ 3位都係大熱嚟㗎，好緊張。咦？冇冇喎冇紅燈，即係3位咧哇都恭喜晒冇被淘汰嘅，恭喜晒！恭喜晒8號嘅宋婉穎、14號嘅邵初同埋4號嘅關風興。佢哋開心一個啦。係下一 part 就緊張啦。係緊張，因為會摟兩個。第4組請出嚟啦。就係12號嘅葉靜怡、10號嘅楊培琳同埋20號嘅梁清琳。既然要摟兩個，不如我哋睇睇邊眼白燈啊落響可以留低嘅佳麗身上啦。嚟，好，最後進入我哋8強嘅佳麗就係10號嘅楊培琳，恭喜晒！換言之，12號嘅葉靜怡同埋20號嘅梁清琳咧都未能晉級嘅，恭喜晒我哋8位嘅佳麗，恭喜晒！非常之開心啊！見到咁多位晉身8強嘅佳麗，一啲都唔簡單啊嚇！好，重複一下入咗8強嘅佳麗，分別係2號嘅陳以德、3號嘅陳靜茹、4號嘅關風興、8號嘅宋婉穎、10號嘅楊培琳、13號王家衛、14號邵初同埋15號嘅梁凱晴。哇！恭喜晒8位已經可以晉級我哋最後8強啦！小姐，係唔該。跟住落嚟好似要淘汰啦喎，係嘛？係啊，好殘忍啊！哎呀，淘汰幾多個呢？ 4個。哇，4個咁多啊！咁點樣宣佈法啊？
嗱，就咁嘅，一陣間我哋又會有4組啦，係3個一組，我哋會有個 spotlight 照住班佳麗，如果個 spotlight 如果轉紅色嘅話咧，係咁嗰個佳麗就要拜拜啦。 12個要 foul 4個，咁啊即係每 round 要 foul 一個。啊，未必㗎，上次你哋都有0位啦，係咪？今次可能真係全部摟晒都未頂㗎，都係喎。係嘛？不過最緊要咧就係我哋要公平公正，所以我哋有羅兵岩永道會計師事務所幫我哋核對我哋今晚嘅賽果㗎。係好，咁啊而我又返嚟啦家翻嚟啦，李生你好哇，係好遠路途啊嚇，好遠好遠辛苦晒。嗱，而家我哋咧就係請出第一組嘅3位佳麗出嚟啦，好幫我